因為睇下個水龍頭呢一個水龍頭係點樣拆開咯。因為佢通常咧一新款啲咧，中間咧佢就可以係撬開佢咧，就應該有個有個扭螺絲咧扭出就得㗎。但係如果呢啲可能舊式少少就唔得咯。所以嗰啲呢啲係三段變轉左轉右咁出唔同嗰啲水波㗎咯。咁佢呢隻咧就應該喺側邊呢度咧就撬開佢嘅。咁咧就揾一支呢批即係細啲螺絲批，咁喺度撬一撬。就等下鬆少少先，就咁樣撬開佢。如果第一次嘅事咁，就趁住佢係幾係啲有盤喎，所以好近要睇嗰啲款式咯。就都唔好俾佢又擰下佢撬下佢咁。第一次就咁樣撬開。咁撬開咗咧，撬到咁樣咯。睇嗰啲其實呢啲螺絲都開始變黑，你可以選擇去換。你可以繼續用都得，如果就拆出嚟又會係咁樣咯。有隻款質隻款又唔同，有啲有個螺絲，跟住喺度扭。如果佢呢隻冇咧，就會係咁樣開咯。佢呢度可以再拆開咯。再了解翻個拆法先。咁我最主要拆呢個機出嚟，因為佢咧就側邊咧突然之間漏水咯。係用緊嗰陣時嘅花頭，可能都有翻上落。一向都比較少擰呢個轉頭，除非真係特殊情況。呢個都好好，如果真係中意有啲佢係有按摩功能咧，等你教嗰啲水流。咁啊，除非睇下點樣裝一翻埋，清理下佢裏邊。佢應該呢個位置就唔係咁易打開，淨係掹到呢個環啫。呢個膠圈可以換咯。呢個箱都應該開唔到，佢都係比較難開。其他位應該冇得開。咁可以拆出嚟可以簡單清理下佢，即係又裝翻埋都係最緊要就係裝翻所有嘢咯。頭先呢個都裝咗，就仲有呢個環，呢個環就受咗佢側邊啲水流出去。佢只有呢個位置鬆咗啦，所以就漏水。同埋因為呢個嘢佢呢度佢扣唔翻實佢咧，得唔得？咁佢裏邊咧就已經有呢個喺到呢個十字位置啊，咁就對翻住佢呢個白色呢四格，佢對得好實嘅嗰個角度，咁就裝得翻。因為舊咗佢係就係個虛位，所以就走啲水出嚟咯。佢都比較實少少，咁啊，佢應該係啦，佢收啪聲咯，應該。你應該覺得好似好實。就呢盡量唔好有邊，一漏水就漏喺呢度。佢個都亦都轉到咯，係有啲聲啦。有啲機關可以轉嗰個水漏嘅聲，佢初咁。可以。如果佢啲再漏就真係壞咗咯，佢再。